即係我自己平時講嘢咧就會講廣東話啊，或者同人傾偈用英文啊咁樣啦。但其實我自己思考嘅時候用咩語言嘅咧咁樣？學校啊、學習啊、考試啊，所有嘢都係用英文。但係情緒表達呢啲咁原始嘅嘢咧，母語啊好似係一個幾優勢嘅語言。你冇咗母語咧，好似有時都會覺得你講個粗口又好，你講個咩嘢都好咁樣啦，你一定要咁樣先表達到個情感嘅。不過我諗咧，可能最自然嘅其中一個呈現方式咧，就係發夢啊。MIT 嘅一個研究啦，佢又發覺其實原來即係人類嘅思考咧，會唔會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用緊語言，而係咧其實係用緊一啲更加根本嘅一啲嘅邏輯圖像嘅處理方式咧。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學識開咪，我哋嘅節目主持人 Hugo， 我係啟明。阿啟明啊，最近咧我自己喺度思考一個問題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平時講嘢咧就會講廣東話啊，或者同人傾偈用英文啊咁樣啦。但其實我自己思考嘅時候用咩語言嘅咧咁樣？即係我自己會一直咧就覺得我都係用廣東話去思考噶啦，因為呢個係我嘅母語嚟噶嘛。呢件事好自然。但有啲人又話咧，其實唔係喎。喺英國生活咗好耐，喺澳洲生活咗好耐咧，其實我哋個腦咧都會變咗做用英文去思考。其實你自己嘅經驗又係點樣咧？係啊，呢個即係我諗由細到大咧，即係我喺澳洲長大啦，跟住後尾就翻咗香港做嘢啦。咁我成日都會有好多人去拗呢樣嘢嘅，就係究竟你喺外國長大，咁究竟你係用英文去諗嘢啊，定係用廣東話去諗嘢咧？尤其是我觀察，譬如話喺澳洲長大嘅嗰啲小朋友咧，即係所有啲 ABC 咧，就係佢哋都真係好似係比較上用英文去諗嘢嘅嚇，即係尤其是係佢去講到某一啲嘅概念嘅時候咧，佢就講唔到落去噶啦，佢要轉台轉翻用英文講咁樣嚇，咁所以嗰個似乎係都幾視乎你究竟係日常生活嘅比重係有幾多咯，我自己覺得。係，但我又接觸過一啲即係小朋友咁樣啦，佢可能喺香港長大，跟住咧好快就去咗即係外國生活啦咁樣。佢有時咧又會覺得，有啲嘅感情啊，或者有啲佢嘅諗法咧，係必須要用即係廣東話，用翻佢嘅母語去表達咧，先至好喎。雖然佢已經喺學校啊、學習啊、考試啊，所有嘢都係用英文，但係情緒表達呢啲咁原始嘅嘢咧，母語啊好似係一個幾優勢嘅語言。你冇咗母語咧，好似有時都會覺得你講個粗口又好，你講個咩嘢都好咁樣啦，你一定要咁樣先表達到個情感嘅。呢個會唔會又係即係一個影響因素咧？你咁講又有趣喎，即係你講起咧，即係其實我哋嗰個語言其實都係一個幾多面向嘅一樣嘢嚟噶嘛。即係頭先我講嗰個情況咧，比較似係咧，就係如果我想表達一啲技術一啲嘅概念，譬如話學術上面嘅嘢咧，我就發覺係喺澳洲嘅小朋友長大嘅佢哋咧，就一定係一去到啲複雜啲嘅咧，就轉翻用英文噶啦，因為呢個真係佢去學嘅時候咧所用嘅語言。但係你話日常生活啊，甚至乎你話去到食嘢，即係總之佢哋都係會可能係用嘅時候咧，即係喺屋企生活咧，咁佢哋就似乎多數係用廣東話，即係呢個正正反映到咧就係其實一個語言咧，其實都幾多面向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話一個人咧就係用母語思考咧，究竟我哋講緊邊個面向咧？係用緊日常生活嘅面向啊，定係一啲技術層面嘅面向咧？可能都要搞清楚先咯。我諗都的確係啊，因為我諗有好多唔同嘅面向，我哋其實都有即係一個人嘅腦其實都好犀利啊嘛，我哋都會有好多工具喺手，可能我哋有一個主要嘅語言，但其實我哋都有可以切換去唔同嘅語言，可能學緊新嘅語言嘅時候咧，我哋轉去嗰度諗一諗嘢，其實都可以做到嘅。不過我諗咧，可能最自然嘅其中一個呈現方式咧，就係發夢啊。即係我哋平時講嘢啊、溝通嘅時候咧，咁梗係就係用廣東話、用英文，我哋有意識噶嘛。但係有時咧喺發夢嘅時候咧，如果我日常生活當中咧，嗰段時間經常使用英文，例如去個會議 conference 咁樣啦，2個禮拜 keep 住用英文同人溝通嘅時候咧，我喺可能佢發夢咧都會講緊英文嘅。就平時我就當然係用廣東話啦咁樣。我自己都見到有個研究咧，就係講咧，就係話佢哋收集咗咧，即係70個嘅研究嘅受訪者啦，就去叫佢哋寫啲日記，就係咧記錄低自己嘅夢裏面咧，究竟係講啲咩語言？個情況都幾有趣嘅。佢哋咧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咧，就係話其實佢平時生活當中用啲咩語言用得多咧？發夢咧其實係好大影響嘅呢樣嘢啊。但係呢個影響咧又唔係決定性喎。因為咧，佢哋使用母語咧，其實係有佔一個優勢喺裏面嘅。即係有時可能你接觸 keep 住講英文都好啦，有時你發夢咧翻去咧都係講廣東話嘅喎，咁樣。所以見到即係呢種研究咧，其實喺發夢嗰種情況裏面咧，就好明顯見到出嚟咧，其實兩種現象咧都係同時存在嘅。係啊，你講呢個研究都幾有趣，其實都幾吻合好多人嘅講法嘅，即係你平時去諗嘢係用咩語言都好。
你發夢啊見真章啦，即係有啲人都係咁講係啊，嘅，即係你一係啊。發夢咧就都係用翻母語嘅咁樣嚇。儘管我都有少少懷疑嘅，即係我頭先所講嘅嗰啲嘅 ABC 嘅情況咧，譬如話好似我個仔咁咧，佢都係比較上係英文為主啦，諗嘢學習嘅階段佢都係咁。佢發夢佢都係英文多嘅咁樣，咁但係你話佢係咪用晒英文咧？又未必係嘅，因為正正就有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個唔同面向嘅嗰個問題咯。佢好可能佢去到譬如話同家人嘅發夢夢境裏邊同啲家人相處嘅關係咧，佢好可能都係用翻廣東話嘅。咁所以似乎就係我哋發夢同我哋日常生活嘅情況。我又唔覺得係咁大分別嘅。總之即係似乎都係受我哋嘅唔同面向嘅經驗所影響，而決定究竟我哋用邊一種語言嚟去思考啦。咁呢個咧，其實發夢咧，即係可能同另一個狀態，我覺得都有啲似嘅，即係好似飲醉酒咁樣。有啲人飲醉酒咧，講英文啊，講韓文啊，講日文啊咁樣。有時發夢都係有時類似呢種情況嘅。好似頭先最開初講咧，就係話可能表現唔同嘅情感或者唔同嘅一啲經驗嘅時候咧，例如你可能喺即係講你好唔開心、好傷心嘅時候咧，你會講英文嘅，或者可能咧你覺得睇你平時睇劇集啊嘅時候，你會講韓文，可能表現啲浪漫嘅嘢嘅咁樣。即係可能人其實都有呢啲分工喺裏面，喺夢裏面咧，其實就經常會出現呢種情況，即係可能唔同角色講唔同語言，喺一個夢裏面咧，可能係唔同嘅語言同時混雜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咧都幾反映到就係，即係我哋人腦咧，其實點樣去睇就係，我哋究竟用咩語言去思考？語言其實對應緊我哋乜嘢嘅經驗、乜嘢嘅一啲記憶咧？其實呢個都係喺夢裏面可以即係呈現到出嚟嘅。係啊，不過咧，我就想再問翻阿 Hugo 啫，你有冇發覺咧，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啲唔同嘅面向咧，其實都仲係較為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層面嘅。但係有冇諗過咧？就係其實我哋去諗嘢咧，其實仲有更加多更複雜嘅面向噶嘛。即係譬如話，即係計數嘅時候咧。又或者我哋去諗一啲嘅圖形問題，即係細個嘅時候，我諗 Hugo 都會有做過一啲邏輯推論嗰啲嘅數學圖像啊，嗰啲咁樣嘅問題。90度係啦，呢個如果呢一個形狀鏡像咗嘅話，會係咩形象咧？咁通常你做嘅時候咧，你就會喺你個腦海裏邊咧，係即係忽然間，浮現咗呢一個圖像出嚟，然後開始就去諗佢呢個圖像如果360度扭佢，會變成一個咩圖像咧？其實喺呢一啲嘅問題上邊咧。會唔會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用緊廣東話，定係用緊一個即係英文啊，定係甚至乎任何嘅呢啲所謂 verbal language 一種口語上邊嘅一種嘅語言，而係咧其實係用緊一啲更加根本嘅一啲嘅邏輯圖像嘅處理方式咧。咁因為最近我都睇到有另一篇嘅研究咧，係MIT 嘅一個研究啦，佢又發覺其實原來即係人類嘅思考咧。都真係唔係一定要跟住或者用廣東話又好英文又好呢啲咁樣嘅自然語言口語嘅 verbal language 嘅，佢點樣證明到咧？就係因為佢可以透過一啲嘅正常思考能力嘅人咧，喺佢個腦就駁住一個 fMRI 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一個腦掃描嘅機器啦。咁然後俾一啲數學邏輯推論嘅問題俾佢去試做，咁咧就發覺咧佢一路做嘅時候咧，呢啲人咧佢就平時處理語言能力嘅嗰個腦袋嗰部分咧，即係通常係傾向係左腦咧，就冇乜活動嘅，而係咧我哋去做邏輯推論咧，就一般而言我哋話有歸納同埋演繹嘅。咁歸納啦 induction 啦，就係有一個特定嘅區域嘅咁樣樣嚇，咁就所以咧俾一啲咁樣嘅問題佢咧去揾 pattern 咧。咁佢就嗰個區域咧就會好 active 好活躍咁樣，就而同語言無關嘅。咁另外一個都係啦，做推論咧，就似乎都唔係一個嘅同語言有關嘅一個活動嚟嘅，又有另外一個獨特嘅地方咁樣。咁所以似乎都反映到咧，就我哋個腦袋咧好複雜嘅，有負責語言嘅部分，有負責邏輯推論嘅部分咯。頭先聽啟明咁講咧，我諗起一個有啲久遠嘅記憶，就係即係由小學升中學嘅時候咧，即係由中文變成英文去學數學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個語言咧嘅思考方式就會唔一樣啦嘛。即係雖然我哋用中文去思考數學，英文去思考數學，但係我哋個腦裏面運作嘅時候咧，可能嗰啲數字啊、排列嘅符號啊，或者我哋嗰啲即係90度鏡像咧，其實可能都係好一致咁樣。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經驗可能都可以睇到就係其實。即係邏輯嘅推論啦，或者數學推論，其實可能係即係我腦裏面另一嚿嘢嚟嘅喎。咁可能唔係關乎到我哋會諗下究竟我哋用咩語言去思考嘅咧？咁樣即係呢一樣嘢都係應該係好多人其實自己喺生活當中咧都可能有呢一種類似嘅經歷嘅。
不過有幾好奇即係問下啟明你就係、即係你頭先講到嗰啲可能比較複雜嘅嗰啲數學思考啊，即係究竟思考呢啲數學問題嘅時候，你又覺得係咪真係用一種語言去思考，例如係話即係我用廣東話去諗呢個數學問題，英文諗呢個數學問題，定係其實係有自己數學嘅語言去諗呢個問題嘅咧咁樣？都係㗎，即係我諗我哋去做數學嘅運算嘅時候，尤其是越嚟越複雜嘅嗰啲數學運算咧，就會牽涉到有啲叫做 symbolic language 咁樣啦嚇，即係或者就算都唔使講到啲咁複雜嘅 symbolic language 嘅運算，就算純粹做數學嘅計算咧，你越嚟越抽象咧，其實都好似形成咗一種嘅數學語言咁樣嘅。咁呢啲咧又似乎同我哋嘅自然語言咧，日常生活層面嘅各種層面嘅一啲嘅語言咧，都幾唔同嘅。如果講翻頭先嘅嗰個研究報告咧，其實佢仲有一個好確實嘅證據去證明咧，呢一個關係咧係真係唔係必然嘅關係嚟嘅，即係唔係我哋去思考咧，唔係一定要同自然語言有關嘅。因為佢除咗揾一啲正常嘅思考能力嘅人咧嚟去做呢個實驗之外咧，佢仲揾咗一啲個腦部係受過損害嘅一啲人咧嚟去做呢個實驗嘅。咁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原來咧有一啲人咧，佢係喺個腦袋裏邊咧，係因為某啲緣故受過損害啦。咁佢就會係冇辦法去諗一啲同我哋日常語言嘅有關嘅一啲嘅能力嘅，即係冇咗呢啲能力嘅。嗱，要搞清楚就佢唔係話佢個口講唔到嘢，佢個口係正常運作嘅，即係佢嗰個聲帶啊等等呢啲嘢咧係正常function 到嘅，係佢個腦部負責語言嘅區域係受損，咁透過用呢啲人嚟去做個實驗咧，佢就發覺咧呢啲人咧明顯係平時日常生活咧，佢已經係講唔到嘢噶啦，但係咧原來佢哋竟然都仲可以運作到嘅，即係佢哋嗰個處理呢啲數學推理邏輯嘅問題嘅時候，佢話佢甚至乎咧，佢可以嘗試用翻一啲嘅動作咧嚟去表示翻佢哋係回應到，佢哋係真係識答呢啲問題咁樣嚇。咁所以呢一個實驗嘅結果咧，都幾有力，係證明到就係原來我哋嘅腦袋嘅思考咧，係比起淨係單單用呢啲嘅自然語言係嚟得更加複雜咯。我之前都聽過咧，即係一啲失語症嘅患者，可能真係經過腦部受損，咁佢可能喺語言接收上咧，佢有唔同程度嘅一啲即係障礙啦咁樣。有一啲可能佢哋處理唔到一啲好複雜嘅語法，或者可能係語序咁樣，佢會處理唔到。咁頭先你講就係話，其實有啲邏輯嘅推理其實佢哋係處理到，不過我又好好奇嘅就係佢哋點樣接收佢哋需要做呢樣嘢咧？即係咧，我話俾你聽就係話你而家要做呢一個邏輯題啦。其實好多時候我諗我哋係啟動咗就係用自然語言去啟動呢一件事我哋知道呢個我哋開始用邏輯去推理啦，咁我哋就轉向咗腦裏面嘅另一個位置去運作啦。即係呢個我理解上可能係咁運作，會唔會可能佢哋就係一見到呢啲邏輯嘅題目嘅時候，佢哋就自然就會啟動咗呢一個腦裏面嘅某一個部分，咁你就自己會思考啦。即係可能係咁樣嘅情況。我覺得會係咁啊，因為咧，我哋其實如果你做嗰啲 IQ test 咧，都會係盡量係將唔同嘅語言咧，係即係人類口語嘅呢啲語言咧拎走嘅，即係佢唔係用英文寫出嚟，唔係用廣東話寫出嚟，而係咧嘗試主要係用圖像嘅啫，即係佢俾幾個圖像你，然後就問你下一個圖像究竟係邊一個咁樣，咁就A B C D 咁樣嚇，咁所以佢雖然有陣時都冇辦法無可避免係要有一句説話咧，即係譬如話下一個圖像係咩咧，咁佢通常係用英文寫出嚟啦，咁但係都係盡量簡單嘅。其實你就見到就係都係唔止淨係得自然語言，而係有好複雜嘅一啲唔同面向嘅我哋個腦袋。其實都的確係嘅，我諗呢個除咗 IQ test 我哋話要掹走咗語言嘅元素、自然語言嘅元素之外咧，其實再翻一個最基本人都有嘅經歷，就係 BB 嘅時候咧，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玩過嗰啲即係認圖案啊、認顏色啊、點樣對應啊，其實嗰啲都冇語言嘅，但係我哋都可以做到，即係見到 BB 其實佢哋都有一部分嘅推理能力，即係佢哋學識自然語言之前咧，其實佢哋嘅邏輯咧可能已經即係成咗型喺個腦裡面有另一個即係地方去 function。我諗呢個除咗 BB 之外，可能動物都有類似嘅情況。我哋亦都唔知道動物點樣思考啦。咁但係可能佢哋會都做到一啲即係可能認圖案啊，或者可能佢哋辨認到某一啲地方係安全，邊啲地方危險，其實都有呢種嘅情況。所以其實即係思考同語言咧，其實我哋唔應該將一個好明確嘅掛鈎，就係你一定要識語言，你先可以思考。其實呢樣嘢係可以分離一啲嘅。咁我諗呢個研究就話到俾我哋聽，即係呢一樣嘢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再由呢個研究即係再進一步去問，就係
其實人係即係點樣思考嘅咧？咁樣，因為呢個當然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但係我哋其實而家喺今時今日咧，呢個 AI 時代咧，我哋又可能進一步思考就係，其實我哋可以借用 AI 借鏡咧，就係諗下，其實 AI 而家係點樣諗嘢嘅咧？去諗翻就係，我哋人其實同 AI 嗰個相似程度又去到邊度咧？咁樣，啟明其實你會點樣睇咧？即係 AI 其實係點樣思考嘅呢個問題？啊，係啊，呢個方向去諗翻我哋自己嘅嗰個腦袋係點樣思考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對照嚟嘅。嗱，我哋頭先講就好似話啊，我哋個腦袋嘅思考就未必淨係單單係用人類嗰種嘅自然語言嚟去思考啦，而係好複雜啦。其實有陣時我哋去諗今時今日嘅 AI 咧，我哋都會有一種咁樣嘅諗法，就係佢哋係建基於一種即係自然語言嘅所謂大型語言模型嘅呢種運作方式咧，嚟去作為佢個底層運作嘅咁樣。咁呢個係我哋大概幾年前開始有 ChatGPT 之後咧，就會以為 AI 係一種咁樣嘅形式啦。即係有個講法㗎嘛，就係話要好似 AI 就係 keep 住估下一個字係乜嘢，就好似鸚鵡學舌咁樣嘅啫，咁樣。即係呢個講法聽咗好耐㗎咯，其實。係啊係啊，即係其實我哋的確大型語言模型嘅嗰個呢一種咁樣嘅方式咧係好成功嘅，即係呢個 transformer model 啦，我哋稱之為，咁係一個正正就係估計下一個字究竟係一個咩字咧？咁因為佢過往就睇咗好多嘅文章，睇咗好多唔同嘅材料，咁都係用自然語言寫出嚟為主嘅，咁樣去訓練佢，咁然後咧佢就可以訓練到佢咧不斷去估下一個字咁樣嘅呢種運作方式啦。有陣時你見到 AI 講嘢咧，好似都講到似層層咁樣有文有路。不過咧就要小心嘅就係有陣時咧，其實佢唔係真係用緊邏輯咯。即係語言嘅使用同埋邏輯嘅使用咧，其實真係可以區分開嚟嘅。即係我哋見到呢幾年嚟 AI 嗰個邏輯使用好似係越嚟越好啦，越嚟越厲害啦。可能借用咗唔同嘅工具，或者佢嘅 model 有即係轉變，但係佢技術上咧，我哋見到其實即係兩種技術佢唔係同時出現，同時就係發展得好嘅。其實人嘅腦咧，其實都係同樣嘅情況。即係我諗我哋就係有啲人語言上可能好叻，個邏輯可能係唔好嘅。佢邏輯好好，但係佢表達能力係唔得嘅咁樣。因為頭先嗰個即係 MIT 嘅研究，其實都有呢種嘅情況，就係例如失語症嘅人，佢哋可能邏輯推理上佢哋都做到，但係例如你話佢哋可唔可以用嗰啲邏輯，可能去探討，即係佢哋探討特定嘅話題啦。但係你話佢哋探討人生嘅意義，咁佢哋係咪做到咧？其實又未必做到嘅，即係佢哋都係有個分工喺度嘅。有啲嘢一定要用自然語言去思考，有啲嘢咧可能可以用邏輯去思考。咁我諗兩樣嘢分開咧，AI 就係一個幾好嘅對照嚟。係啊，即係其實你頭先都提到就係今時今日嘅 AI 咧，就並唔止淨係用佢大型語言模型嘅嗰個底層咧嚟去答晒所有問題嘅。其實呢個就正正都係要講清楚，就係佢有好多唔同嘅輔助嘅方法啦，可以話嚟去幫助 AI 嘅。今時今日佢就我諗一般而言最簡單嚟講就係調用工具啦。如果計數咧，唔知 Hugo 仲記唔記得開頭嗰2-3年咧用 AI 嘅時候咧？佢講嘢好似似層層，但係叫佢計啲好簡單嘅加減乘除，一加一都計唔到嘅，最初嗰陣時。計唔到嘅，計錯嘅咁樣，好搞笑噶嘛。咁但係近排咧，即係起碼去到2026年今年咧，其實我唔知 Hugo 有冇發覺，其實已經唔會再犯呢啲低級嘅錯誤。係。原因就係咧，佢而家咧已經識得咧，就係當佢去計數，佢就會其實底層咧係調用一啲嘅數學計算工具噶啦。咁數學計算工具咧，就正正係呢度反映就好似人咁啊，其實就唔再用語言嚟去嘗試計呢啲加減乘除，而係咧用翻啲更加適合嘅思考方式啊。對於電腦嚟講，更加適合嘅思考方式，咁嚟去計數咯嚇。咁所以係一個幾好嘅分工嚟嘅。而呢個AI 電腦嘅分工咧，都係幾似人類嘅，即係人類有語言嘅區域，有邏輯，有數學，有圖像嘅呢啲獨立嘅唔同嘅區域。而 AI 今時今日嘅 AI 咧，亦都有呢啲嘅分工咯。即係語言嘅就用transformer，圖像嘅咧就有另外一個都近年都係好流行嘅一個 diffusion model 咧，就係去產生呢啲嘅圖像嘅。咁所以大家首先就要搞清楚，就唔好以為今日嘅 AI 咧就淨係估下一個字係咩嘢，其實佢已經好多樣化噶啦，好 multi-modal， 好識得處理唔同嘅功能，就用翻一個對應嘅工具咧嚟去處理嘅。頭先聽落咧，其實即係同人嘅成長真係好相似喎，即係嗰個 AI。其實就係我哋出世跟住長大嘅時候就學咗自然語言先啦，跟住慢慢長大嘅時候咧，我哋學咗一套邏輯工具，學咗咧可能畫畫，學咗圖像嘅工具，咁我哋就開始知道咧其實咩時候應該用咩工具。其實
即係我哋可能最初幾年，即係我哋AI 比較普及嘅時候，我哋就會見到嘅就係佢 BB 嘅嗰個時候，啱啱學咗自然語言啫，仲未開始返學，仲未開始學數學，仲未開始學畫畫，咁個情況咧就即係幾似喎，咁樣類比睇嚟嘅時候。同埋頭先啟明就講到咧，即係數學語言模型啊，或者數學嘅分析啊，或者我哋講自然語言咧，我諗都幾清楚啦。圖像呢個位咧，我會想再即係問多少少嘅，即係我哋人咧，其實都有好多時候我哋嘅思考咧，係只能靠圖像，冇辦法咧就係通過文字去描述嘅。例如最簡單就係認人樣啊。我見到呢個人啊，呢個人見過喎。其實我冇辦法，我用個符號啊，用個邏輯啊，定係我要用即係乜嘢方式？就係一個圖像嘅好直觀嘅一個記憶嚟嘅。又或者顏色咧，都係同樣嘅情況，因為有唔同嘅類型嘅顏色，唔同嘅紅色，我點分嘅咧？咁可唔可以用語言去描述出嚟咧？好多時候都做唔到嘅。咁其實 AI 又係點嘅咧？即係我哋見到 AI 而家畫圖好勁啦，好叻啦。其實佢咪都係用啲文字去描述出嚟啊？抑或其實佢都已經有個 model 係佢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咁樣。係你講呢個有趣嘅就係，如果我即刻諗起咧，就係嗰啲警察咧，咪去認人嘅嗰啲嘅劇情又好啊，或者實際上喺網上邊流傳嘅啲例子咧，你都發覺咧就係，如果我哋嘗試叫翻一個人啊，你去可唔可以描述翻你見到嘅嗰個賊人嘅樣咁先算啦？其實都有啲好搞笑嘅一啲嘅圖畫俾大家見到嘅就係好簡陋嘅，咩大隻眼啊，或者咩畫咗出嚟，點解變咗另外一個人樣嘅咧？嚇，咁某程度上都反映到就係，其實我哋嘅呢種自然語言就唔係咁適合咧嚟去處理呢啲嘅圖像啦，尤其是人樣咁精細，好多啲特徵咁樣嚇。咁AI 都一樣嘅，即係我哋今時今日用 AI 咧，就頭先都講過啦，就係用呢個 diffusion model 咧，佢係一種數學嘅運算方式嚟㗎，即係佢就唔係本身就唔係好再經過人類語言㗎啦。咁但係當我哋要去攞一個指令去生成一個嘅圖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通常都係要靠人類語言去講噶嘛，即係我譬如話你整一幅乜乜乜圖咁樣，我就描述佢左上角要有啲乜，右上角要有啲乜咁樣，咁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其實佢就要都係要用一種 hybrid 嘅方式，即係話咧佢都係要用大型語言模型去睇下究竟你呢個人落呢個指令嘅時候你講咗一個人類語言喎。咁究竟即係咩意思咧？咁就佢就要去分析啦。OK， 你呢句說話嘅意思，原來要拆翻開幾個部分。咁好啦，我就要理解你咧。即係其實我而家要整一幅畫咧，就係究竟要有啲乜乜乜嘅部分啦。其實情況就似頭先我講嗰啲去警察局度去認人嘅，你要佢描述咁樣。咁但係只不過 AI 咧就能夠透過佢嘅大型語言模型嘅呢個方式去拆解咗你呢一句說話究竟係應該個圖像係有啲咩組成嘅部分咧？然後佢先至再俾個 diffusion model 咧，去將呢一幅圖咧去生成出嚟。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分工咯，我會話即係佢能夠用翻一個對應嘅工具咧嚟去生成一幅圖像咁咯。因為我自己都見到喺網上面有啲人講咧，就好似用一啲比較即係直觀啲俾普羅大眾認識嘅即係方法咧，就係即係如果你話俾個 AI 聽咧，就係你要去畫一架船喺個海上面，其實佢畫個草圖咧就係下面咧就係海，跟住咧上面就有船咁樣，咁你就用啲文字咧就砌個草圖出嚟先嘅，跟住咧佢先至逐個位生成嘅咁樣，即係有聽過呢一種咁樣類似嘅講法。呢個其實真唔真話？都類似我頭先個講法啦，就係即係佢點都係要先從你嘅提供嘅語言，然後佢去諗翻究竟你係實際上想要啲咩嘢咧咁樣嚇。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少少嘅 tips 嚟嘅。其實我自己去用 AI 去生成圖像嘅時候咧，我都係會盡量去講清楚譬如話佢左上角話俾佢聽係應該有啲咩嘢，右下角有啲咩嘢，就唔好就咁講到好含糊咯。你始終都係一個語言嘅表達嚟噶嘛，你要盡量去細膩啲。講清楚個位置啦，講清楚你想要去畫啲咩嘢啦。咁呢一步咧，而家啲 AI 都算係幾醒噶咯，我會話即係能夠理解得到就係我叫佢加一個右上角嗱，你留意我就只不過係右上角啫嘛，都冇講清楚究竟係右上角幾多度或者幾多個 pixel 咁樣，即係唔使咁樣講嘅。佢大致上咧識得知道咧就係話你想我右上角加個 logo 咁先算，譬如我想加可惜 logo 咁樣，咁佢就會識得大概咧按翻呢幅圖嘅比例咧
嚟去喺右上角咧就加有一個合適嘅尺寸嘅一個 logo 咯嚇，即係佢唔會變成一個即係我仲記得好開頭嘅時候，佢真係好誇張嘅，即係加到超大嘅 logo 咁樣，即係完全唔符合比例咁樣，我又要同佢講好似發晦氣咁，我記得最開頭嘅時候，你話加 logo 咁咪成個大 logo 遮晒成張圖，成個大 logo 成幅圖都變咗個 logo 咁樣嚇，即係依家嘅 AI 咧就多咗好多呢啲底層嘅智慧咯，我會話佢識得知道你呢個命令咧。其實應該對應嘅尺寸、對應嘅角度等等好多呢啲細緻嘅嘢咧，佢自己幫你分析埋㗎啦，咁樣。咁當你去講到咁呢啲嘅指令落咗俾佢咧，佢就會嘗試識得分析，然後生成翻一幅圖咁樣啦。咁所以呢個我諗喺圖像生成方面咧，其實我哋理解到 AI 嘅嗰個運作方式咧，其實對我哋整一幅好嘅圖都有幫助嘅。即係喺另外一個應用範疇咧，譬如話我哋想叫佢去生成一啲一篇文又好啊，或者叫佢去分析一紮數據，咁呢啲其實都牽涉到叫 AI 去做一啲邏輯嘅工作啦。其實我哋有頭先嘅呢一啲嘅研究嘅結果咧，我覺得其實都幾適合大家去諗一諗清楚，我哋係咪就咁俾一啲嘅自然語言嘅命令，定還是其實我哋應該要俾一啲更加 explicit 嘅一啲嘅輔助俾 AI 去做呢啲邏輯推論咧，譬如舉例啦，有一個即係都已經唔係最新㗎啦，近年都有一個講法就叫做呢個嘅 chain of thought COT 嘅一個方法，就係我哋俾指令嘅時候咧，其實係應該俾埋一啲嘅邏輯推論嘅例子佢。如果你係想佢俾翻嚟嘅嗰個嘅結果係某一個推論嚟嘅，你就唔好淨係叫佢我想問究竟呢啲數據，譬如話投資嘅數據咁先算啦，就係大家好興㗎嘛依家，即係俾啲數據佢，咁然後你話究竟即係呢隻股票係升定跌咁樣，你就唔好就咁問佢升定跌，然後你嘗試俾一啲嘅參考嘅例子佢，咁佢睇到你想嘅一啲例子咧，咁佢知道你原來係想有一個咁樣嘅推論嘅方式先得出個結果嘅，咁佢都會嘗試去扮到咧有一個咁樣嘅邏輯推論嘅步驟咧，然後去俾你啦嚇，即係呢個我諗係最基本嘅一個輔助 AI 嘅方式咯。頭先聽啟明講嘅時候咧，我第一下諗到就係話，其實我哋真係要好似對真人咁樣講咧，就係我哋要有啲咩要求啊，我哋想做啲咩咧，就要講翻清楚啦。但我諗一諗咧，其實唔係好多人咧，即係有啲人咧，其實都未必有嗰個能力咧，對真人係設計師咁樣可以講翻清楚，我想呢個位想要乜嘢，嗰個位想要乜嘢。所以其實呢樣嘢都係要經過訓練嘅，我相信，即係大家可能要練習多啲，我哋先至可以即係做得到。同埋例如頭先 AI 嗰個，即係如果一啲邏輯嘅推理啊，或者我哋可能要佢去做一啲嘅 task 嘅時候咧，我自己都幾深刻有一個感覺就係，其實即係你俾咩要求佢，或者你作為一個你可能俾啲咩 input 佢嘅時候咧，其實佢都真係會，即係佢會唔會 hea 應你咧？係你 hea 應佢，佢又 hea 應翻嚟，咁大家 hea 嚟 hea 去咧，個結果就唔會好嘅。但係如果你話好嚴謹嘅，你俾數據佢，俾論文佢，俾資料佢。咁其實佢俾翻你嘅嘢咧，又反而會好啲。所以我諗你一方面可以好似用好自然語言去溝通，可以用到 AI，呢個係即係呢個科技嘅進步，我哋可以使用到呢樣嘢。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哋亦都應該要慢慢喺一啲比較嚴謹嘅 task，一啲比較重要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可能要即係收窄翻。其實我哋了解翻 AI 係點運作嘅，又甚至乎咧了解翻咧，其實同人溝通嘅時候咧，點樣可以令到嗰個資訊係傳遞係最清晰嘅。咁樣可能咧，就對於我哋無論對人定係對 AI 咧，都係即係最理想嘅一個狀態。係啊，我諗即係所以喺無論喺應用 AI 又或者係同人嘅溝通都好咧，我哋其實要諗清楚點樣可以表達得清楚咯嚇。咁如果翻嚟即係今日嘅呢一個重點就係我哋嘅嗰個思考嘅語言咧，我會話其實係我哋自己嘅一部分咯嚇，即係其實我哋個腦袋都同今時今日嘅 AI 係好相似，或者應該調翻轉講啦，AI 咧已經越嚟越似人嘅嗰個思考方式啦。其實我哋嘅思考有好多面向嘅，有用一啲嘅日常生活嘅情況，我哋可能係用英文或者廣東話嘅問題，但係同時咧，亦都有各種嘅思考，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譬如話邏輯啊、圖像啊等等咁樣樣。好啊，今日我哋其實都由即係我哋平時日常思考嘅語言開始去諗起，即係慢慢其實我哋了解多咗咧，就係唔係淨係好理所當然咁樣，我哋就當然係母語思考，或者我哋用得多嘅嗰個語言，我哋就用呢樣嘢去思考啦。其實我哋嘅思考係好複雜嘅，我哋有好多工具，有好多嘢可以幫到我哋咧，去解決即係生活上面唔同嘅問題。咁所以我諗希望我哋可以即係通過呢個討論咧，就了解多少少自己啦，又了解多少少即係而家
即係 AI 嘅發展啊，唔同嘅工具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繼續留意我哋學識開咪討論咧唔同嘅話題。今日講到呢度，OK，拜拜。拜拜。